女仔如果係諗住走捷徑、崩老登、搞老登錢嘅話，就千祈冇諗住去改變一個冇付出意願嘅老登。各位姊妹一定要明白，唔係話一個男人佢有財有勢就等於係優質男。如果係咁嘅話，點解咁多相親？抖音上面咁多相親嘅博主乜嘢啊？我 A 狗啊，我過嚟相睇冇老婆啊！咁佢咁有錢，點解揾唔到個女人？點解揾唔到個老婆？本質原因就係因為佢太過孤寒、孤懶，所以女仔你冇諗住去改變佢。佢而家一把年紀死老嘢啊！佢不知經歷過幾多個好似你咁樣嘅後生妹啊！你前邊咁多個姊妹都搞唔掂佢，都改變唔到佢嘅付出意識，你憑乜嘢覺得你可以改變到佢啊？我有好多過嚟揾鳩師傅陪跑嘅頂尾啊！都有個壞習慣，就係中意去改變一個本身冇付出意願嘅老登。你改變佢嚟做乜嘢呢？你嘅青春係最寶貴嘅，佢呢個唔付出就下一個就係啦。